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嚟到新潮文频道，格仔喺度，成天同郭正同喺度，大恩喺度。今日我哋就要讲啊，特朗普遭美媒灭声，拜登基本上已经做硬总统啦。之后嘅就系啊，睇下拜登做咗总统之后咧，对我哋中国同埋香港啊，有啲咩正面同负面嘅影响咯。咁节目开始之前咧，记得分享、赞好、留言、订阅新潮文频道、新潮文 2.0 频道同我哋 Facebook 专页啦。咁咧，特朗普咧就继续发烂渣啦，因为啊，今日啊，拜登啊再反超前多两个州份啊，分别就系呢个乔治亚州啊，同埋呢个咧宾夕法尼亚州嘅。咁特朗普唯一可以做嘅咧，就系啊不断咁样撒赖啦。佢喺白宫发表咗呢个演说嘅时候咧，就竟然遭到呢个美国广播公司、哥伦比亚广播公司同埋全国广播公司三大电视台以散布失实言论为理由啊，将佢喺呢个白宫嘅直播咧，直头啊监生斩断咗佢，就完全唔俾面啊！咁造成嘅原因就系点解咧？因为拜登咧从种种迹象显示咧，已经基本上做硬总统啦。截至到我哋依一刻啊，香港时间嘅凌晨4:52啊，我哋就可以睇翻咧拜登啊究竟接受咗一啲咩嘢，差不多系总统级嘅待遇。就例如咧，特工处嘅人咧已经派咗几十人咧走去保护拜登噶啦。虽然咧佢就话呢个唔系总统嘅待遇，但系都其实都系差唔多嘅啫。再睇下咧，拜登嘅住所啊，已經被美國聯邦航空局啊設為呢個禁飛區啊，依啲咧都係一啲啊總統級嘅待遇嚟嘅喎。咁造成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啊，今日有兩個州咧被拜登啊反超前啊。頭先我哋已經提過啦，喬治亞州同埋呢個賓夕法尼亞州嘅當中咧，特朗普嘅團隊咧就不斷啊用啲律師咧就騷擾嗰啲咁嘅州，就叫佢哋重新點票啊。咁只有咧賓夕法尼亞州咧同埋呢個喬治亞州就有搞到呢個重新點票，其他嘅州份咧都唔係好理特朗普噶啦。咁而家再睇翻咧其他一啲嘅證據咯，我哋睇到啊好多呢啲嘅博彩公司咧，其實啊已經咧刪咗盤，冇得再賭咧邊個係做總統噶咯。基本上咧就講到明啊，拜登已經做咗總統啦。再睇翻特朗普期貨同埋依個啊拜登期貨啦，呢兩個指數啊分別咧，特朗普指數咧已經差唔多跌至接近零嘅，而拜登咧亦都係接近啊依個一嘅意思咧，即係贏咁嘅意思啦。咁所以咧邊個做總統咧嚟緊咧就冇乜嘢好拗噶啦，只有等時間嘅啫。咁而家局勢咧就拜登咧就十拿九穩噶啦，如無意外嘅話。Donald Trump 咧，佢就輸咗啦。佢其實追敗游泳啦，因為佢面對嘅係成個媒體九成嘅都係傾向於民主黨拜登嗰邊左派嘅。面對成個歌影視啊潮流啦，面對成個新嘅美國嘅年輕人啦，面對移民啦，新移民啦，仲有面對成個網媒世界。咁其實佢都即係衰敗游泳噶啦，去到呢度。咁而家就係睇佢嘅態度啦，佢係咪認輸？如果佢表示佢係唔認輸，表示不滿嘅話咧，就好可能令到如果觀眾有睇我哋上一集咧，令到佢下邊啲人咧，亦都會用一個好刺激嘅手段嚟到去表達佢哋嘅不滿。咁可能美國真係會打起上嚟噶啦裏邊。咁如果佢冇表現到佢拒絕交出權力，表示態度係合作，同埋咧願意講話，我哋嚟緊四年之後，我哋可以卷土重來嘅。又或者同佢呼籲佢啲 fans， 呼籲佢下邊啲人話尤其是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自己，或者我支持我個女 Ivanka 去競選嘅話，咁我哋其實仲有希望嘅。佢嘅態度就決定咗佢下邊啲人會唔會亂嚟，而佢係撳得住嘅。咁我哋嚟緊啦，就不如講下，如果拜登啊做咗總統嘅時候咧，究竟啊對我哋中國同香港咧有啲咩影響咯？咁如果要解釋下拜登對美國內政對外對呢個世界，尤其是對我哋中國有咩影響嘅話，影響係好係壞嘅話，我可以從 Donald Trump 嘅嚟到講起。Donald Trump 咧，佢嘅施政咧，從來都係以本土利益為主，係比較保守嘅，維護佢自己本土嘅藍領階級啦、工業階級啦、農民啦咁樣。咁我自己從佢好多行為，就係佢離開 WTO、WHO， 離開一啲咩巴黎環保協議啊，嚟到睇到，因為呢啲協議咧，從來都係想做世界大佬嘅世界遊戲嚟嘅，咁但係為咗玩呢啲世界遊戲咧，其實好損害到美國人本土，尤其是低下階層同埋藍領階層、工業階層嗰啲人嘅利益嘅。咁所以 Donald Trump 亦都脱離咗呢啲世界遊戲。我見到佢離開曬呢啲，咁我就更加相信其實為本土人利益。軍事上佢2016年嘅選舉方針，佢亦都
在他任期裏面亦都大力到指責要撤軍，由呢啲阿富汗啊、Syria、敘利亞呢啲地方咧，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唔想再勞民傷財去管人哋地方嘅事。咁就係因為今年咧，佢要爭取連任，所以佢先至改咗佢呢方面嘅方向。佢話要由呢啲地方咧，就將軍事咧就擺喺針對中俄亞洲呢一邊。咁其實我自己咧一直以嚟咧都傾向於覺得 Donald Trump 咧，雖然表面上對華對中國強硬，但係佢可能會有一線生機，因為我觀察嘅就係佢去年同我哋嘅習主席去傾經貿協議嗰陣時候咧，佢係多次咁喺唔同嘅情況下都稱讚習主席啦，話 He's a great leader, he's a very talented man， 同佢做生意有傾有講，咁呢樣嘢甚至令到美國嗰邊好多政客都不滿添，但係佢所做嘅就係為咗傾大生意，然之後咧惠及佢本土嘅農民。咁我嗰陣時喺度諗，其實有生意傾，佢應該就唔會亂嚟啦。我當其時係咁諗。我嘅諗法咧就係佢今年對華嘅強硬態度咧，佢對香港嘅干預同制裁咧嘅強硬態度咧，其實都只不過佢想連任啫。如果佢連任咗之後咧，佢唔會咁做。咁所以我就之前咧喺度諗。Donald Trump 應該咧就係好似上年咁，如果有得同習主席傾到經貿協議，傾到大生意咧，佢就會對你讚不絕口噶啦。佢應該係一個生意人心態。但我計漏咗一樣嘢，就係美國嘅今年嘅病情問題。佢 so far 佢過去四年咧，佢對佢 fans 咧係有所交代噶啦。所以嚟緊四年，佢繼續做佢四年做到嘅嘢咧，其實都已經可以滿足到佢。如果佢贏嘅話，佢滿足佢任期。但是如果他真的可以連任的話，如果 Donald Trump 真的連任的話，很可能他就會用四年時間來去屈中國賠錢。那 Donald Trump 他做事的態度呢，是一定是很強硬，你看他制裁我們香港的官員，看他干預我們的內政的時候呢，他的態度是很強硬，還有他的手法是出手很快，還有一定是很野蠻的。那相信如果他要屈中國錢的時候呢，他都會用同樣的方法，甚至打仗他都在所不惜。我計漏了這件事，所以 Donald Trump 不連任是一件好事。那拜登呢就不同了，拜登他的宣傳、競選宣傳和他接下來的 對內對外的方針呢，都是走民主黨一貫的路線， Democrat 一貫的路線，就是對外啦、開放啦、革新啦，以及以這個維護新移民啦、維護弱小眾啦，以及維護年輕人利益行先的。咁聽落咧就好似幾好啊，好動人啦、啊，但其實唔係咁簡單。美國對內咧，而家佢民主黨選到之後，佢民主黨今次能夠勝出咧，係憑住幾個主義嚟到勝出嘅，就係極端種族主義啦，極端呢個黑人種族歧視主義啦，極端嘅同性戀同埋性小眾權益主義啦，極端自由、極端平權、極端女權主義。咁咩叫極端同埋叫普通呢？普通就是當你一個弱小的小眾，你爭取你應有的權利和不要被人欺負，這些叫平時應有的爭取。但極端呢，就是現在我不單止我 victimize 自己，我是受害者，所以呢 我是受害者的時候，你不可以批評我，你不可以欺負我，之餘我批評你和欺負你的話，你都不可以出聲，這個就是極端的主義了。那我們看回這個今年的黑人運動，就是這個黑人條命關你事的運動呢，就是 很典型的極端種族歧視來到拿來做一個旗號，來到攻擊白人社會的一個很明顯的例子象徵了。他們說美國一直以來的憲法和美國一直以來的獨立宣言，這些全部呢都是一直以來呢用來欺壓他們的。他們在國內已經呢毀壞了無數的烈士像，毀壞了他們開國之父林肯的像，毀壞了華盛頓、哥倫布、他們的石像，他們想推翻了現有的系統來建立一個新的系統。民主黨那邊的支持者就是對非法的藥品放任，對非法的移民手軟，整個荷里活呢現在鼓吹一件事，就是你不可以亂分男同女，我生個小孩出來呢，你不可以告訴他們他是男仔，他是女仔，要等他自己發掘。如果你生個人是男仔，而有一日細路仔他話他自己是女士嘅，佢話佢自己係女仔嘅時候咧，你都要配合他話他是女仔，開始買女仔玩具俾他，甚至要帶他去荷爾蒙治療。
而發展到咁樣，而呢啲唔係個別例子，呢啲係如果大家有留意美國新聞同美國嘅潮流嘅話咧，你會發覺呢個問題非常之嚴重。喺電影裏邊會開始出現大量嘅跨性別啊、同性戀啊嘅橋段加落去，甚至而家發展到大家聽落好難聽嘅就係有小朋友嘅浪漫橋段。呢個就係美國民主黨底下嘅支持者嘅意識形態。而呢樣嘢，拜登係撳唔到嘅。咁講對外方面咧，拜登佢會做嘅就係將美國咧加翻去呢啲世界遊戲規矩，即係佢會搞 TPP 啊，即係嗰啲自由貿易組織啊，國際嘅環保協議啊，咩核協議啊，都會加上大量嘅咩人權組織嘅人權協議啊，會簽大量嘅呢啲咁嘅協議咧，加入翻世界遊戲規則。而呢啲世界遊戲規則咧，就係佢哋攞嚟，即係表面上好似好，但係其實就係攞嚟喺呢啲世界遊戲規則裏邊佢做到大佬，然之後咧就攞佢嘅權力咧嚟到去干預人哋國家嘅內政。因為呢啲世界唔同部分嘅世界遊戲規則咧，令到佢哋大條道理去喺人哋嘅地方度咧建立一啲平權組織啊，嚟咩環保組織啊，咩監察嗰度嘅自由指數組織啊。呢啲咁嘅 NGO 喺人哋嘅地方嗰度，其實就係透過呢啲公司呢啲咁嘅非牟利組織咧，然之後就擺自己人落去，適當嘅時候咧就搞顏色煽動，就好似我哋去年香港咁，就好似而家泰國咁樣。所以大家成日諗，哦，因為 Donald Trump 佢企出嚟大大聲，人哋就以為哦上年嘅事就係關 Donald Trump 事，咁香港啲黃人咧就認咗 Donald Trump 就老細，其實根本就唔係。根本就是中情局夾埋民主黨的方針來到去搞出嚟嘅，因為呢樣嘢咧，所以我之前其實係不喜歡拜登當選嘅，因為我不滿佢哋民主黨同埋呢個中情 A 局佢哋搞出嚟喺呢個世界各地嘅搞事嚟到去建立一啲親美勢力嘅呢啲套路，我覺得好冇用。我見到身邊嘅人俾人愚弄，用啲心理技巧愚弄，我覺得好冇用。咁但係我啊算漏咗一樣嘢喎又。我算漏咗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有國安法嘅喎，我哋有國安公署喎，要有呢啲咁嘅 NGO 入嚟香港搞事咧，唔係咁易。要有呢啲 NGO 入亂咁擺人入嚟香港咧，化身成為記者，化身成為國際學校老師，化身成為咩都好咧，唔係咁易嘅咯。啊，如果佢咁樣擺人入嚟即拉，我哋唔知咩？其實我哋一直都知道，不過香港政府一直唔敢做嘢。咁而家國安公署落嚟啦，敢做嘢啦，咁所以其實定過台油。咁同埋咧。即係呢種用世界規則嚟到去搞人哋嘅國家嘅行為咧，唔係一啲好似阿 Donald Trump 咁快狠準嘅手法嚟嘅，係一啲比較漫長嘅嘢。你話拜登會唔會屈中國錢，因為病情問題，佢一定會，但係可能係講緊幾年之後嘅事，甚至係兩屆之後嘅事。佢哋要 set up 好耐嘅，就係因為玩世界規矩啊嘛，要令全世界一齊壓迫，咁全世界一齊追數咁咧，要搞都要搞幾年時間。但是我們中國現在目前的情況就是，如果大家有聽我們新潮民的軍事節目啊，其他節目都好，其實我們中國只需要幾年的時間，我們就真的有毛有翼的，軍事上面啦，很多科技上面啦，其實給多幾年時間呢，我們都可以發展得很好，有毛有翼。那到那陣時候美國再向我們施壓也都不是那麼容易的。還有接下來我們中國搞的一帶一路，在貿易上面我們中國也都越來越多盟友的。咁如果拜登當選之後，佢有時間 set up 呢啲世界遊戲 ，set up 呢啲圓滿正宗嘅政治手段嚟到壓制佢哋中國。咁但係到嗰陣時候，我哋中國喺各方面嘅發展亦都有一定嘅成果啦。咁到嗰陣時候，佢先至再壓制我哋嘅話，亦都唔係咁易。所以我哋覺得拜登當選其實對我哋中國嘅發展同埋對我哋香港咧係。喺呢幾年嚟都係比較有利，俾到空間我哋成長同埋發展。嗱，我哋新潮民咧想拜登獲選咧，就唔係同出面好多人嘅睇法啦一樣嘅。咁首先啦，拜登咧唔係清白嘅，拜登都係想搞我哋中國，搞我哋香港，呢個要搞清楚，呢個第一點。第二，點解我哋想拜登贏咧？只不過拜登佢係比較入得正，跟規矩去搞我哋中國香港。特朗普就亂嚟嘅，夾硬嚟嘅。拜登咧，佢入正規矩，因為佢要時間噶嘛。咁如果佢要時間 ，let's say 可能係五年或者十年，佢要再重新部署去壓制我哋中國嘅話咧，我哋中國大家都知道發展速度有幾快，5至10年嘅空間再俾我哋去發展，
加上美國呢五至十年佢嘅國力亦都下降緊嘅時候，此消彼長，我哋梗係歡迎拜登當選啦，係咪啊？到嗰陣時又係另一個故事噶啦喎，相信到時啊，中國啊，絕對係有軍事上、經濟上同埋其他一啲科技上啊，可以同美國抗衡嘅實力已經有齊噶啦。咁到時我哋驚啲乜嘢啊？我哋梗係歡迎拜登啦，仲好似你頭先話齋。他想搞我們香港，如果又是用上年那一套辦法，我們也有國安法擋住，也不是那麼容易的，是的，那非常之好的。其實拜登如果你說現在 Donald Trump 當選的話，他又是跟你玩攬炒的，即是他自己都不是有好處，但是他就是不怕跟你攬炒嘛，這下才麻煩。他們是剛雅，我們是瓷器，是不是？特朗普就是這樣想而已。所以呢，我們接下來看完這個星期日或者是八號之後呢，所有嘢呢，如果 Donald Trump 冇用到啲所謂嘅喇喳招啊，即係唔係法律上嗰啲招嘅話呢，拜登呢就會正式入主白宮㗎啦。咁我哋呢嚟緊睇下再係點樣喎，同埋呢我哋聽日嘅直播呢亦都會詳細講下高呼返成個形勢。咁記得留意我哋嘅直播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臨結束之前記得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 2.0 頻道同埋我哋 Facebook 專頁啦。咁我哋時間差唔多，拜拜。